生活漸漸似是湖水，全因為你玩起神氣，全因為你泛起了漣漪，歡笑。好難聽。係啊，我唱歌難聽，係咪啊？你又發癲啊！唉，sorry，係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呢條友咧個腦有啲特異功能嘅，佢個腦咧唔知點解咧可以背晒所有好經典嘅電影嘅台詞嘅。俾你哋估，唔准諗，即刻答啊！唔准問，唔准商量啊！嗱，我哋就扮商量。扮商量。啊，唔准商量啊！嗱，我哋扮商量啫，引起個傻佬嘅注意到嘅注意力。啊，咁之後點啊？之後唔知我拖多一時啦，我唔知啊。誒，你威啊！係啊，就係呢個今日呢個龍咁威呢個對白啊！但係費事你諗啊，費事你估啊，我開估埋嘅就係龍咁威，冇錯。點啊？你係咪身兼多職啊？今日要？係啊，今日身兼多職啊！你想我做邊個角色啊？嚟啊！我今日先睇完你又同我講龍威呢對白。係啊，咁係咪特登嘅？咁肯定咁冇問題，咁肯定係我哋心有靈犀啦。我哋個 WiFi connect 咗啦，connect 咗啦，係時候到呢個職場考試嘅時間啦。繼續啦，927，你冇咧？啊！我有個要求啊，我有要求啊，我個身黐立喎，想沖個涼先啊！啊係咧，我哋個皮膚科醫生咧，冼芥辣，嗱你聽過啊？我哋只能夠用刀或者甩。啊最近咧，我哋嗰個蝦世界咧就真係唔可以用嘅，即係係咯唔可以用。咁啊得，同埋咧我哋個髮型師咧狼狗，嗱你都聽過啦，話我哋個頭髮咧就一定要用護髮素，就唔可以吹頭嘅。啊只不過但係咧 ，shut up！你估如果你住酒店啊，你我做掌上啊，即刻！咗先，係。我想問你呢一刻係冇望住噶嘛？你係自己冇噶，絕冇噶，我好老實噶，我唔出貓噶。其實龍咁威已經未係最大威力噶咯。我想講周星馳呢種恐怖，不過唔好今日唔好講啊，講唔停我驚。你咪真係我想講先講翻龍咁威先。啊，即係咁，我計到地鐵賴屎噶啦。地鐵賴屎仲有咩好講？我哋搭過地鐵賴屎啊！怪胎地鐵賴屎，你咁嘅大話都講得出？都話豬頭豬，話晒笑頭豬嘅年紀仲細，你當俾我啦，魚當家。開會啊！由龍咁威所發明嘅三大普德純，包括二當家所發明嘅情緒足球。咁呢情緒足球有咩功用啊？嗱，呢個情緒足球咧就係用記憶橡膠而製成嘅，就係每日咧主人咧日日踢住佢，1個月內咧個記憶膠咧就會有呢個微妙嘅變化咧，變咗咧完全係好遷就主人嘅腳型咧，就變咗好好勾、好控、好好射，仲好定啲。thank you very much 啊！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到呢個三當家所發明嘅變臉乒乓球拍啦。咁啊，一般嘅球拍最多咪正膠粒、反膠粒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個球拍咧就非常之唔同啦，如又有咗呢個國粹嘅變面技術，只要隻手揚一揚，正膠粒變成反膠粒，反膠粒就變翻係正膠粒。打波上嚟嘅時候，只會我哋落人哋個西，唔會食人哋個西，絕對係吹到對手啤一聲嘅。而今日咧最重點推介咩啊？知唔知重點推介咩今日？白飯魚，冇錯，就係白飯魚。呢對白飯魚最勁嘅嘢就係咩？佢裏邊真係有白飯魚嘅魚㗎。第一就要係獨特生態咧，就係好似一個天然嘅氣囊咁樣。再加上我哋特定嘅上湯炮製，經過浸過之後，再去四川吸收呢個天地嘅靈氣，風乾咗之後咧，每條白飯魚咧就好似 Nike 嘅 Air 咁樣，可以抵受呢個1000磅嘅威力咧。比起人哋嗰啲 Air 多咗200幾個獨立氣囊嘅，仲好好食㗎，即刻可以攞嚟送粥都唔錯㗎。要邊嘴？呢個白飯魚最緊要係啲咩？瘦㗎，只係買19.99人民幣啫，即係抵到難以置信咧。出邊啲貨車買700-800蚊，19.9已經搞掂咗啦。我單身一片為人民㗎嘛，點知啊？幾百蚊買對鞋啊嘛。係啊。其實呢個會咧最重要嘅議程咧，仲有一樣嘢，就係總台主二三當家咧，今日決定要退位俾少台主同埋二三小當家㗎啦。嚇！
你咪幾漫長？你哋咁早退休，你成段講冇咁咪冇地托咯。人冇寄託就好容易歸西噶喂啦。我啊！我已經撐咗好過你噶啦，係時候到你上噶啦。屌，我唔想做嘢啊！屌，唔想做起身啊！你哋後生嘅撐埋落去啦。有我哋幾廿歲啫嘛，冇用噶啦。一個二個三個啦。黐你皮好長啊！哇，梗係啦，長啲嘅冇所謂啦。長得滯大佬，呢個精髓嚟噶嘛，呢個精髓嚟噶嘛。電影都 cap 翻落去咁滯啦。咁揾啲短啲咯，好嘛？短啲啦，大佬，點解咁 Q 長？我知你勁啦，唔使咁啊嘛。揾啲短啲咯。有一段一定要講。哦，警訊係嘛？我都知你想聽警訊噶啦。呢套戲嘅精髓就係警訊噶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哋冇夾過口供㗎。係啦，冇夾過口供啊，但係佢已經 get 到，我想講警訊。喂，但係呢套戲真係警訊，警訊係最勁噶嘛。得啦，你快啲講啦，人哋等緊啊，啲觀眾等緊啊。歡迎大家收睇警訊，我哋嘅節目主持人陸威啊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就為大家送上第一單慢料。最近有好多阿婆打電話投訴，係咪就話有啲騙徒專呃佢哋錢，邊有咁喪盡天倫，有一啲又可憐又臭皮嘅老太婆，即刻為大家對直擊一下啦。喂，點話你做阿婆得唔得啊？阿婆可唔可以幫我手啊？阿婆。咩事啊？我想去洗車攞翻啲嘢啊嘛，有冇幫我睇住批貨咁咧？咩貨嚟㗎？犯唔犯法㗎？我最近咧睇嘅形勢，所以買咗批廢咯。廢？冇錯，就係廢啊！我啱啱有個樣板喺度嘅。好，炒嘢先。嗱，你睇呢個廢，呢個廢咧係喺瑞士山區嘅善長人咁捐出嚟嘅。佢裏邊咧，佢呼吸嘅空氣咧絕對冇污染，亦都冇添加。你睇下你個肺裏邊有幾咁乾淨，攞嚟移植嘅真係頂呱呱嘅。咁咪好貴？係貴㗎，不過識人門路一單咧，就不過係100萬，轉手出去可能就賺成3、5、700萬㗎，咁好揾。係啊，喂，阿婆有興趣啊？喂，有興趣我同你一半啦，50萬啫嘛。呢排真係揾夠，即係時候俾人賺下先得㗎。50萬咁多，唔多㗎啦。你想賺幾百萬喎？咦，呢個咪瑞士山區費？咦，呢位小姐真係識喎。梗係啦，呢個空姐嚟㗎嘛。喂，你冚咗我最重要嗰段喎。呢位小姐真係識貨嘅啫，真係。梗係啦，我空姐嚟㗎嘛。哇！空姐真係空姐啫，唉，空姐咁有興趣，不如我同你分啦，我唔同呢個阿婆分啊。好啊，等，我要。阿婆，你真係要？係，冇辦法啦，唯有讓俾你啦，真係好好識嘅啫。我又飛啦。拉車仔，換衫。但係身上冇咁大波錢喎，唔緊要，我可以同你撳錢噶嘛。你真係好人嘅啫。我哋行啊，嗰邊有銀行啊，慢慢行啊，我好慢㗎。我見到個龍哥威度埋身啦，你慢慢行啊，波梯。有頭先嗰條撲街嘅知，記得打電話俾我哋部，通知我哋。事不宜遲，直擊第二單慢料。最近咧，好多人話喺扯旗山頂咧見到一班好無恥之徒喺度扯旗。一家為大家直擊一下，佢哋可以扯幾高，扯幾遠。希望唔會感染埋一份啦，扯埋一份啦。我懷疑你係出貓。唔係，冇出貓，絕對冇出貓。我好肯定你有出貓。你頭先叫我睇住條片喺度讀。唔係咯，頭先你叫我溫書，我好認真溫書。你叫我樣都唔眨，就知道我真係好認真溫書啦。咩叫樣都唔眨？如果個持牌者好酷，唔想同你講嘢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李天命嘅思維方式，慢慢同佢揾話題，咁你就自然會同佢傾到偈噶啦。咁佢如果係一個印巴籍嘅人，同佢言語不通，咁咪點咧？定係點？又點咧？咁佢對兩頭同又問你，琴日交代你嘅劇情係點？冇咁巧啩，就係咁巧，即係答。唉，攞命。係啊，係咁攞命噶啦。我真係好想問你一句咧，點解你會記得嘅？因為其實喺人生呢段經歷裏邊，我都睇過我好多次翻兜咗嗰次。但係都唔係記到咁啊嘛。係啊，好記得噶我嘅目標係小喇叭。小喇叭。即係點啊？今日洗廁所咩？就係咩咯？今日洗廁所，聽日食蘋果咯。今日洗廁所，聽日食蘋果。咁你係時候要溫下書啦，你冇睇嗰段。我冇睇啦，但係我睇咗冇乜印象。你唔可以成日聽錯話，聽錯咗話係花園街變花園道，花園道變花園街嘅。
喂，蛋蛋做嘢，喺邊度揾你？唉，真係。講啲咩都可以賴翻。喂，梗係要賴翻，呢喂，梗係要賴翻你轉頭啦，真係，唉，你知你啦，唉，嚇，噔噔噔，哇，噔噔噔噔噔，哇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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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把聲好似係，好。嗱，我哋空手道搏擊裏邊咧，咁啊，若果大家係用手嘅招式，你朱登之技，咁你哋係會得到1分嘅。咁如果你係用腳嘅，譬如 Mikey 實刀，你哋就會係得到2分嘅分數嘅。如果你係摔到對方，譬如哈斯巴拉，然就攞多拳，咁你哋就係會攞到3分嘅滿分嘅。好，起身。哇！呢位學生表現得咁好，不如留低玩多場咧。嚇，我哋嚇，你玩還想驗試㗎？好，我哋得唔得？試過未啊？你我哋今日嘅貓的係咁先。係下次收睇，下次咧反應好應該會講下呢個周星馳啲大把戲講。周星馳有冇得？定係《逃學威龍》佢有排講。你就3集你有排講啦。《逃學威龍》我一定加爆，一定。就係因為龍咁威唔夠熟，講唔到咁太多。係。周星馳嗰不得了。係。同埋投資咯，頭文字 D 都可以。奶好啊，又多又都蛋白質。最重要咩啊？對眼好重要，我哋要望住個 mon 嘅。唔得啊！呢條友 unstoppable 已經唔得。係咁。好，係啦，拜拜。